大家好，家姐好，今日係得閒同朋友揸車過嚟南沙19涌漁人碼頭。我好多年冇過嚟呢度噶啦，想當年我痴迷玩騎行嘅時候，過嚟南沙嘅18涌、19涌係踩變速車，一日來回100幾公里嘅。依家就冇咁樣嘅體力啦，過嚟19涌要坐4個輪嘅車啦。作為廣東人，你中唔中意食鹹魚噶？我係幾中意食鹹魚噶，但係依家我企喺呢個位置拍晒鹹魚，見到咁多烏蠅飛咧，我真係都幾擔心噶。據講呢個位置係我哋廣州唯一可以見到海嘅地方，因為呢度出海咧就係伶仃洋嚟噶。我以前玩騎行嗰時咧係沿住呢一條海岸線踩過好多次噶，曬到媽都唔認得啊！但係真係好爽啊！我10幾年冇嚟呢度噶啦，咁幾乎已經唔認得噶啦。唯一可以見到嘅仲係依然有咁多漁船停靠喺呢度。咁見呢度係棟住個牌嘅，呢度係寫住蕉門水道。原來呢度係珠江入海嘅水道之一。又見到有人喺度曬嘢啦，咁呢個都算唔錯。佢冚住個紗網，起碼可以隔下啲烏蠅啊嘛。咁揭開呢個紗網睇下，呢啲係咩嚟噶？呢啲係魚子嚟嘅，呢啲魚子真係好大隻啊！我喺我哋市場都未見過有咁大隻嘅魚子。咁據講食魚子可以明目啊，你食唔食噶？呢啲曬緊嘅係馬膠定係池魚呢？我都分唔清啦。咁嚟到漁人碼頭呢，見到最多嘅就係鹹魚，所以曬鹹魚呢，你都可以隨處可見嘅，亦都講明呢度啲鹹魚真係天然生曬嘅。呢度平時人唔多嘅，點樣先可以嚟到19涌嘅漁人碼頭呢？你可以坐地鐵18號線到萬頃沙站嘅 C 出口，然之後轉公交車到19涌站。呢度離市區的確比較遠嘅，有2個幾鐘頭嘅車程，所以我見到都係退休人士嚟多。咁我依家行過嚟睇一睇啲鹹魚檔，咁呢度啲鹹魚檔好似每一檔價格都差唔多嘅，而呢度有得賣嘅啲鹹魚啊，同埋啲海產品啊，喺廣州嘅一德路都有嘅。咁到底係呢度平定嗰度平呢？呢啲就見仁見智啦，我自己都唔落結論。不過嚟到呢度玩嘅人呢，多多少少都會買啲海產品翻去噶啦。畢竟呢度啲海產品係呢度嘅特產嚟噶嘛，你自己揀住買啦。我感興趣嘅就係呢一種蕉，呢一種蕉，佢生嗰時呢係深紫色噶。原來佢個名叫做火龍蕉啊。咁佢熟啲之後呢，個皮又變成紅色咁。都幾好食嘅，個好大隻肥嘟嘟，咁都唔平嘅，因為佢好重稱啊嘛。呢度係15蚊一斤。呢啲芒果咧就好似啲澳洲芒，好大隻，咁佢又好清甜，啲核咧就好似紙咁薄嘅。呢一種番石榴咧係紅色肉嘅，我見佢下邊寫住係紅寶石。我之前真係未食過呢種嘅，咁而且白色肉嗰種呢，好似同我哋食開嘅番石榴亦都唔一樣。咁呢啲水果都係南沙呢邊嘅特產。南沙嘅特產呢，仲有呢隻蓮藕，呢隻蓮藕叫新肯蓮藕。據講呢係9個窿嗰啲係正宗嘅本地新肯蓮藕，係4蚊一斤。我係買一啲翻去煲湯嘅。咁見到仲有好多人買嘅呢，就係呢度嘅番薯啦。咁呢度啲番薯係叫1點深定係1點紅啊？咁如果你係坐公交車入嚟嘅咧，我建議呢啲嘢你就唔好買咁多啦，因為從呢個位置行出去出邊門口公交車嗰度咧都好遠嘅，呢啲嘢好重噶嘛，會攞到你手攰。漁人碼頭就一定係有海產品啦，呢度係有海鮮市場嘅，咁呢個海鮮市場咧都唔算特別大，海產品種類亦都唔算好豐富。其實我今日入嚟咧係中午，我喺度食飯嘅，咁你可以喺呢個海產品嘅市場買咗，再上餐廳嗰度加工，佢係收加工費，你亦都可以直接喺餐廳嗰度點。我見到有好多退休嘅叔叔阿姨係成班人入嚟呢度，然之後埋單嗰時咧，佢哋係 AA 制嘅。呢啲新鮮嘅鮑魚仔咧係5蚊一隻。咁呢個阿姨就買咗一抽，咁呢度仲有啲進口嘅海鮮嘅，比如呢度有啲小青龍啊，或者係進口嘅嗰啲呢啲好大隻嘅泰國嘅瀨尿蝦咁，價格我覺得都唔算話特別平嘅。過嚟南沙19涌漁人碼頭又唔一定話要買好多嘢嘅，你可以當呢度係公園咁行下噶。前邊呢啲就係乾果啦，佢賣啲陳皮啊、黃皮啊、老薑啊咁。呢個位置就遠離市區，同埋佢靠近海啊嘛。呢度係有好濃郁嘅海嘅味道嘅。我過嚟呢度就係為咗行行企企睇睇嘅啫。啱好呢日就冇咩人，咁我就順便睇下啲海味，對比下我哋市區內嘅價格。你依家係咪覺得個鏡頭好震啊？因為係朋友拍緊我啊嘛。有人經常問我點解你拍視頻個手會咁定嘅，我又問翻人哋翻轉頭，點解你要手震啊？呢度
度往前行呢，可以係一個濕地公園嚟嘅。咁我哋今日開咗80公里嘅車，係專門嚟到呢度散步。過到嚟呢度可以聞下海嘅味道，亦都係嗰種風裏邊帶住鹹味嘅，吹下海風，再睇下海，睇下船，幾好噶。呢個視頻我已經拍咗幾個月噶啦，咁依家先得閒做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多謝你嘅點讚同關注，下次見，拜拜。